首先呢度即係都聽到你哋大家嘅分享啦，即係介紹啦，同埋知道你哋嗰時候嘅一啲叫做心路歷程，即係由你哋做 agency 到你哋出嚟做，或者而家即係你哋近排做緊嘅設計或者你哋嘅插畫啦。咁我都想咧都問下一樣嘢嘅，因為我哋之前你哋頭先都講咗少少嘅，就係話畫會嘅契機係因為呢一個1996年嘅展覽係啦，就係呢個係啦呢個而成嘅。咁當時咧你哋就覺得，因為我記得你講話，因為大家其實作品就見得多啦，但係人就真係未見過喎。咁而家咧呢個展覽聽得多，係啦，聽得多咁樣。咁其實而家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透過個展覽咧，大家又聚首埋一齊啦。喂，咁喺呢度嚟講，都想知道下其實畫會嘅出現，可唔可以再 detail 一啲講下，究竟你哋之間係點樣去？喂，我 firm 畫會 firm 一定要做呢樣嘢咧，咁樣咁我都想聽下你哋去講呢樣嘢。咁我諗都係一個過程，慢慢即係大家都有咁嘅諗法。即係好多地方都有畫會咁，即係策劃會係點解香港我哋呢一班都應該有啦。咁我自己我條路又好奇怪，即係好有另類，唔係咁同佢哋啦。因為我中途又叫轉咗型啊嘛，即係由呢個策劃師就轉咗去教職，即係做教師。咁當然又有好多入邊又有古仔啦。咁即係當年又好似嗰陣時哇，又可以玩得唔錯，但係個市低嗰陣時又哇，即係又等嘢做。咁但係一忙就忙到死啊！咁同埋嗰陣時個價低咗咧，我就唔肯，即係唔肯拉低個價嘅。我一定要堅持。理解㗎，理解。堅持個價，咁你咪 job 就仲少啲。大家聽著堅持啊！呢個緊要啊。仲少啲啊！譬如喺 agency 做 visual job， 我一定只係可以接翻嚟做。我一定唔外賣嘅，我叫做，即係我唔會上門嘅。呢個係我堅持，我覺得即係做策劃師有翻自己個專業。即係我自己係咁樣比較執着啦嚇。咁即係生意少咗啦，我堅持個價，咁就即係個收入少咗，咁我自己諗我不如轉一轉啦，係啦。咁又去咗讀書啦，咁啊即係讀埋 master 啦，係啦。咁讀呢個 master 咧，其實我做嘅即係嗰個論文研究就係 illustration in Hong Kong and its American influence。咁其實主要都係我想去 run up 翻香港嗰個插畫嘅情況。咁我做呢個 research 咧，我就訪問咗50幾個人。好多好嗰陣時係錄晒音，有埋嗰個細嘅 video。明白。咁其中30幾個人，31、2個人都係插畫師嚟嘅。咁所以嗰陣時係幾乎係大部分啦，即係嘅香港 full time 嘅插畫師咧，我都訪問過。係啦，咁亦都即係咁每個人傾偈嗰陣時個期間，咁其實大家都係有心，係咯，點解我哋唔走埋一齊？係啦，咁結果即係又搞畫展啊，咁天池 Steve 又係核心分子啦嚇。有補充，你先補充。好，接力，你先補充。係啦，咁因為呢一次31人插畫展呢一個嘅展覽咧，就聚集咗一班插畫師咯。咁即係當時大家都互相認識咗啦，咁都係傾翻一啲行內嘅嘢啦，或者對個行業有啲咩想要求啦咁。咁啱啱就嚟千禧年啊嘛，咁就醖釀咗，不如我哋搞一個插畫新紀元嘅展覽啦，就 book 曬 Art Centre 嘅4樓同5樓啦。咁當時呢個海報就係由阿 Miranda 設計嘅，咁佢都係其中一屆嘅會長啦。咁而個 visual 啦，個 main visual 就係嗰參展嘅插畫師畫字畫像。係喎，全部自畫像嚟嘅喎。呢個好珍貴，呢個我哋嘅畫會嘅歷史係啦，幾犀利嗱！呢個一定要影住啦，係啦。好，咁咧，咁就透過
呢次展覽之後咧，咁我好記得就喺個 Art Centre 咁大家喺度傾啦，咁就不如我哋成立一個策劃師協會啦，咁就推舉阿 Stephen 做第一屆嘅會長啦。OK，咁而呢個會嘅成立咧係有兩樣嘢我都覺得幾重要嘅。咁第一就係個會成立咗啦，就成立一個website 啊。咁個會員咧嘅作品都可以擺上去個 website 嗰度，就一個公開嘅平台咧，就俾客戶去即係選擇啦，物色自己嘅策劃師去揾策劃師做嘢啦。咁第二樣就係我哋制定咗一個 terms and conditions， 咁就係保障策劃師嗰個權益嘅。咁因為當時就條文裏邊都有講咧，就策畫嘅原作咧係屬於同埋版權啦，都係屬於策畫師嘅。咁客戶就係擁有個使用權咯。咁而客戶亦可以你買斷都得嘅，咁佢咪擁有晒咯咁啊。但係記住一樣嘢喎，買斷即係多咗一個 terms 啊，等啲嘅 client 係知道咧啲嘢其實係要有一個叫做有個規矩嘅，其實所有嘢，而唔係話嚟到總之我俾錢你就做啦，其實唔係咁喎，我哋有一個叫做使用權，即係有個使用權啊，或者授權咁樣。授權啦，係啦，又或者佢本身嗰個權本身應該屬於邊個咧？其實我哋策劃師協會都係釐定得好清楚㗎。係好多之前嗰啲公司咧覺得嗰個作品係佢嘅。係啊，地方係佢翻嚟嘅，所以我哋噴筆嗰隻年代嗰啲作品咧，全部都冇即係冇 keep 到。咁即係收尾佢哋個 studio 改革嗰啲改電腦化咧，全部抌晒。好可惜嘅。其實我做策劃嗰陣時，一個好明確嘅概念係，你每張作品歸屬權一定係跟策劃師嘅，除非嘅廣告公司就冇呢個概念。除非你簽咗個 contract，講明放棄或者係 buy out，即係已經係賣出。但係呢樣嘢起碼係。如果唔係咧，國際版權法咧。你冇簽到任何約，嗰張嘢你話咧，歸屬權一定係跟作者。所以呢個 terms and condition 就好重要嘅，即係因為釐清咗呢啲版權啊、使用權咯，佢哋只係用個使用權嘅啫，個策劃。冇錯。個版權係嗰張畫嘅原作係屬於策劃師，所以收尾啲畫咧就俾翻我哋。同埋我哋都多咗一個叫做 cancellation fee 嘅。係啦。係啦，咁因為好多時即係揾策劃師畫咗一半，跟住佢可能個客人改變主意啊，其他原因咧，咁佢就cancel 啦咁。咁變咗我哋做咗幾多嘢咧？係咪？咁我哋都要計翻個，即係去到邊個 stage。不過我覺得即係做一個 trader 有啲嘢係應該要堅持嘅，就唔係淨係為你個人嘅利益，你個行業都有呢個咁嘅規矩喺度。係啊，呢樣嘢都好重要，因為其實每一個人要做好嘅，即係你個人唔係你個人嘅事啊，一個對於我哋而家現行嚟講，我哋最怕係點咧？即係從事策劃嘅最怕就係頂爛市。從事即係話叫做客人嘅最怕係乜嘢啊？最怕就係揾笨或者叫做 own 咗你啲嘢，又叫做貪心，最怕呢啲。咁所以喺呢度嚟講咧，有咗呢啲嘅 terms 啊，或者有啲呢樣嘅我哋叫做合約精神，合約精神有個會係啦，有個會去提倡呢一樣嘢，或者叫堅守住呢一樣嘢咧係好重要，令到佢哋啲嘢叫持平翻至少。即係如果你有啲咩事嘅，我真係俾到壓力佢喎。即係可以用個會嘅名譽去俾壓力佢咧，就唔同你個人去爭。個人有。我初初都試過一段時間啦，即係初期咧，有啲客係唔清楚你呢啲版權嗰啲嘢噶嘛。我話咦咩屬於我嘅喎？而家都有，而家都有。咁我係上網頁，策劃師個網頁。係啊。你策劃師協會有呢個 terms 嘅，咁你一個好有力嘅證據咯。即係話你個行業裏邊係有呢個 terms 嘅，咁啊好過你個別啲人咧獨立自己去講俾個客聽，唔係俾佢知道。所以好有用，有個會。係啊。咁啊，各位會員都係要好好咁樣用翻個會啦個網頁。係啊，冇錯係有用㗎個會，冇錯。咁同埋咧有啲使用權嗰啲咧，有啲大 project 嗰啲咧，佢會真係跟足你嘅2年使用權或者1年，咁啊1年後咧問你
再用喎，你要 charge 幾多錢啊？或者俾呢個咪係呢啊個均真。嗰就叫做版稅 royalty，royalty 係跟你將作品時間用幾多年、地區性，即係全部即係有國際版權法可以依據嘅。冇錯冇錯，嗰份嘢我哋都知道係邊一份，同埋即係都會即係 royalty 係係要同埋其實其中有個 terms 都係話，譬如佢初時張插畫就係用喺香港做嘅，咁試過咧係個客會打嚟話，而家我呢個會喺加拿大再用嘅，咁問你可以claim 翻幾多錢啊？即係有啲真係個 concept 應該就係咁啊 regional，即係有地區你每個區計。其實都係嘅，因為我哋而家甚至乎而家好多嘢都一去就可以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咁其實係需要知道㗎，即係嗰啲插畫師嚟緊嘅更加要知。即使係啲版權啊 copyright， 唔同地方都有佢哋獨立嘅一個計算方法咁啊。咁變咗我哋做插畫嘅時候，我哋如果唔同地方用，都應該有翻一個。係㗎，即係版稅呢樣嘢要講清楚。所以其實你做每一個 job 最好都有個 contract。有個 contract 嗰陣時就最好 attach 埋插畫師協會嗰個規定。attach 埋俾佢，咁佢就知道規矩係點，同埋唔係我個人講，有時會寫 contract 㗎嘛，我哋咁就會有 attach 埋個會嘅regulation 係啦，俾佢知道有根據所有嘢。近年都有咁嘅 case 㗎，佢揾我買使用權，佢又考慮咗一陣買斷版權或者買斷使用權，佢都會不如買斷你版權，即係都有啲擺鈎咁就另一個傾嘅咁啊另一個咁咪 copyright 同使用權又分開嘅，即係永久使用權同 copyright 即係個 royalty 同 royalty 就係版稅啊嘛。你每一次用就係要俾嗰個錢，係咁啊，近幾年都有呢啲 case 嘅，即係佢考慮咗一輪，都係買斷你啊嚇，咁啊貴啲咯。應該係咁啊，應該係咁。所以我哋喺會員嚟講咧，嗱呢度就我哋都會放呢啲信息俾佢嘅。我哋基本上每一屆都會放嘅。我哋有一個 document 會俾佢哋，所以你哋應該都會收到嘅。係啦，應該要同埋講價會方便啲嘅，同埋因為可以一 copy 出嚟就易啲。佢通常都係問你可唔可以平噶嘛，有啲人。你一年使用權就平得㗎啦。係啦。咁你再計耐啲期咧，咪貴啲咯。咁佢都通常都係即係一次過嘅啫嘛。佢貪平就係好多佢哋你可以拗，即係嗌價就話如果係即係 double 啊或者買斷版權就係呢個價錢咁咯。咁變咗佢又你可以好似無形中係平俾佢㗎啦，已經係明白。同埋仲有一樣就係話譬如個客用咗個使用權啦，個 copyright 點解我哋要爭取係翻個插畫師咧？插畫師佢可以個作品可以係做展覽啦、參加比賽啦。係啊，冇錯。即係其實可以有呢一個權去做咯。咁你話如果插畫師佢即係如果個客係買斷咗個版權，咁呢樣咪即係細節嗰啲就個別再同個客傾咯。係啊，因為其實如果冇咗呢一樣嘢嘅話咧，有時而家好緊要，有時啲作品啊個 profile，我連展示嘅機會都冇。係啊，同埋分開原作係原作嘅價錢。以前我哋冇個概念，即係嗰個 copyright 同個原作 original，嗰個 original 好值錢㗎，尤其是手繪㗎，手繪都就算係手繪，我哋都係交 file 嘅。都唔會交。同埋我自己就唔會買版權，即係 copyright 嘅。好少 case 買，除非佢即係天價啦。咁但係即係買通晒。我就買永久使用權。即係佢都用到你張圖，但係嗰個作品嘅 copyright 都係屬於我。因為即係佢唔會影響到我嘅之後嘅使用權同呢個叫做專屬權係又係兩樣嘢嚟。你可以用。就唔會買。如果佢想獨家，即係佢想獨家就另一個價錢啦。即係佢就淨我先即係我先有嘅，咁就另一樣嘢。不過我就唔知香港有冇啲 lawyer 係專係呢個即係
IP 方面應該有嘅，因為記得之前有個 IP 嗰個我同阿基表都有參與過嘅，即係嗰個Create Hong Kong 之前搞嘅嗰個版權 IP 嗰個活動。咁佢哋都有一啲講座咧，都有講呢一類嘅嘢。咁當然嗰啲就再複雜啲啦，即係佢會講得再攞人講嗰啲嘢。同埋個會之前就係上嗰啲有啲顧問都同我哋傾過嘅，就係關於版權嘅。係啊，所以你生產力局係叫。而家要生產力局。係啊，嗰啲佢哋應該要去緊張，保護翻香港嘅。因為而家太容易走嗰啲嘢，一見到你上網擺張圖就應咗。咁咧，我記得頭先阿 Steve 都有啲嘢想補充喎，關於嗰個畫會 website 嗰度咧，咁係點啊？除咗版權嗰個位咧，就另外仲有一個好大嘅功能嘅，係對新一代嗰啲會員。佢哋冇知名度嗰啲咧，佢哋可以擺個作品上個 website。係啊。咁變咗係你個 website，而家初都係我哋個別啲客揾我哋噶嘛。咁啊，自從組成咗個會咧，我哋開放咗個客戶俾大家咯，即係創會會員。咁但係新嗰啲會員咧就享受到嗰個年代嘅嗰個益處。咁啊〜嗰陣時就啲客就會喺 website 揾人咯，就嗰陣時開始嘅。咁啊，俾咗新會員就可以喺個 website 度擺個作品，就有啲人係有啲客戶揾佢。咁而家變咗係一個習慣啦，啲人係喺個 website 揾插畫師。非常好。呢個真係要善用。善用即係譬如澳門嗰個會啦，澳門嗰個會多數係我學生我推佢組成。咁做咗 website 之後咧，其實佢好多 job 就真係喺個 website，而係好多政府部門唔知道澳門有一班咁。咁以後澳門有咩 job，其實都係揾翻呢個會，同埋好多嗰啲叫博彩機構其實都係透過個網頁去揾 illustrator，所以好多合作。我覺得係好重要一個 point 就係咧，嗱，因為我哋都解釋翻，即係我哋而家好多時成日都話唔係喎 ，IG 都得啦 ，Facebook 都得啦，互聯網啊嘛。咁好多時咧，啲人都會咁講，但係佢哋多數揾到 job 咧，都應該係喺我哋嘅 website 度揾到嘅。跟住我同佢講點樣破障咧，即係話翻一個點解咧？冇錯，而家有興 PM，興用一啲直接去 PM 佢。但係問題咧，好多嘅大機構或者好多傳統嘅一啲設計嘅公司又好，或者 agency 都好，其實正政府啦，佢哋都希望揾到一啲叫正式一個 official 嘅嘢，令佢嚟講值得信賴嘅嘢。你有少少介意，老實講佢會孭飛，佢有咩問題？啱唔啱啊？佢哋最怕孭飛噶嘛，係咪先？咁所以 website 就有一個好處啊，話會就係話。好多人用過，或者透過佢揾過一啲人做過，有好多歷史嘅痕跡嘅。咁變咗就係話同你嗰啲 PM 揾好個別嘅嗰樣嘢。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嚟到一啲新嚟嘅會員啦，特別佢哋咦個揾你嘅人有啲唔同喎，佢話係 official 咗啊啲人，即係唔係一啲你唔知咩事，你仲要問佢幾多句10問9唔應嘅有啲，但係唔係喎，去到啲真係一啲政府啊。嗰個 TDC 啊，或者唔同嘅 NGO 啊，好 official 嘅，即係嗰樣嘢係多咗呢啲機會，所以係非常之有用嘅。係冇錯。因為你個會係一班專業嘅插畫師組成㗎嘛。Exactly。開頭佢哋都有啲專業嘅客，你已經冇錯。初組成都好大掙扎嘅，有啲人。係。即係佢嘅 client 放咗出嚟㗎嘛。冇錯，係啊。咁所以係啲會員就會低咯，新嗰啲會員後期加入嗰啲，因為嗰個好多客係專業嘅客嚟嘅。係啊，佢行少咗好多嘅路，直接走去到嗰個即係佢本身嗰啲客就已經係啲歌公司啊、設計公司嗰啲客，甚至地產、銀行都有。出版社。咁你始終即係你個人推廣同一個協會其實係一個行業嘅推廣，咁嗰個力度係唔同。咁當然兩樣都可以同時做，冇衝突嘅。咁但係我覺得個會就一定係
應該要去。啱。即係分享翻一件小事，之前同阿希一齊經歷過，就係曾有一個嘅合作嘅機會，咁對方咧溝通上咧都俾出一個信息，就係對方會驚某一啲唔熟嘅插畫師啦，會唔會合作啊？突然間消失啊咁樣。咁如果係呼一個嘅會有一個信心俾到對方咁樣，係啊，真係大家容易啲，大家會信任同雙贏咯。嗯。多謝大家，咁就收睇呢一個嘅訪問啦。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我哋關於我哋嘅插畫師協會嘅資訊嘅話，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仲有 subscribe，咁就仲要撳埋個鈴鈴喎。咁就多謝大家。